教授你好，ADHD 小朋友咧經常都有組織力不足嘅問題，即使提醒多次咧都冇辦法專注完成工作。家長咧亦都會因為小朋友咧做功課拖延或者丟三落四嘅情況而感到困擾。就住以上嘅情況，教授你有啲咩建議俾家長咧喺居家佈置或者作息方面咧做一啲調整，等小朋友咧個大腦建立一套穩定嘅工作流程咧？OK， 咁其實咧我哋話咧幫過度活躍及專注力失調嘅學生咧，其實都有4個法寶嘅。第一個咧就係環境啦，校長啊，你張台咧乾唔乾淨啊？我張台就亂中有序嘅。咁其實咧唔係幾得喎。如果我哋話咧 ADHD 嘅學生咧，第一張台啦，例如特別做功課嗰張台咧，我唔知道家長咧會點樣擺啦。其實如果俾我嘅話咧，只係一支筆、一個擦膠同埋一份功課咧，就喺上邊就夠噶啦。你唔好加埋呢啲嘢食喎，或者嘢飲喎，或者甚至佢啲玩具咧，其實咧環境咧係好大嘅影響嘅。第二樣嘢咧，原來咧 ADHD 嘅學生咧對時間嘅概念啊，其實係冇乜㗎。咁所以咧有啲時候咧，我哋咧可能咧要俾清楚一個時間概念俾佢知啦，甚至可能咧擺個鐘喺佢前邊，但係個鐘咧係佢接觸唔到嘅喎，可能咧比較遠嘅地方，咁佢唔會咧隨手咧去拿嚟咧去玩下個鐘啊，敲下個鐘啊。時間概念咧非常之重要嘅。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咧我哋話少少成功小步子啦。即係話咧，每次咧，如果有好多功課，咁可能咧，我哋咧可能做一題先啦，係嘛？我諗學校都會有咁樣嘅安排嘅，係咪？小朋友可能唔會做咁多功課㗎，係咪啊？喺學校裏邊咧，我哋喺課堂裏邊先教小朋友做功課先啦，教咗即係頭嗰1、2題，咁啊讓佢哋進入狀態咯，跟住讓佢哋理解咗點做，咁我哋就再會叫佢哋分步去做啦。因為一次過有好多功課嘅時候咧，或者係個練習嘅數量好多，係啊，已經唔想做啦，咁連揭開都唔想，咁所以咁拆開咧都好重要。係啦，咁所以咧校長提到拆開啦，例如我哋話咧過度活躍嘅專注力失調嘅孩子咧，再拆細分咧就更緊要啦。例如可能數學咧，可能做完一題，可能家長咧要有少少嘅獎賞啦，例如俾一個貼紙你，哇做到喎，點解咧？嗰個獎賞就係我哋第4步嘅即係重要嘅部分啦。因為原來咧我哋話咧 ADHD 嘅孩子咧好需要即時嘅獎賞啊，但係咧有啲時候咧你冇辦法咧俾到好多獎賞嘅，例如可能俾個 token 啊，俾個貼紙啊，每一個貼紙代表一題咧，其實係鼓勵佢繼續做落去，因為佢會發覺哦原來咧我做到一題就有滿足感啦，咁呢一樣嘢咧就非常之重要啦。明白。另外，家長又可以點樣喺屋企引導小朋友建立想好再動嘅模式呢？老師咧提及咧想好再動喎，我估咧應該係話咧係咪諗清楚先再行動咧？可能好多時候咧過度活躍及專注力失調嘅孩子咧，其實呢方面真係有啲困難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其實咧都會運用咧頭先我哋教嘅2個嘅方法啦。咁第一個方法咧就係話咧少少成功嘅機會啊，例如咧可能咧成日咧會提示佢，無論學校嘅老師啦，或者家長咧都會提示佢，等一等，停一停，諗一諗，你想做乜嘢啊？嗱，其實咧呢一個口號咧，你唔好話咧，好似好簡單喎。其實咧 ADHD 嘅孩子咧，呢一個過程咧，其實非常之唔容易嘅。所以我哋重複話俾佢聽呢啲嘅口號嘅話咧，讓佢咧有成功嘅機會。我估學校其實咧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嘅我哋話口頭嘅提示啦，甚至視覺嘅提示咧，俾 ADHD 嘅學生。其實我哋成個課室裏邊咧都好多視覺提示啦，甚至乎喺 ADHD 小朋友嘅台面咧，我哋都會張貼一啲停一停、諗一諗類似嘅句子咧，去提醒佢哋。咁係非常之重要啊！視覺嘅提示啦，喺周圍啦，甚至係加埋説話嘅提示咧，都非常之重要。但係唔好忘記獎賞喎，因為我哋話咧過度活躍及專注力失調嘅學生咧，其實好需要咧你嘅獎賞㗎。如果咧佢做得好嘅時候咧，你唔好忘記咧讚賞佢，或者咧俾佢一個咧小嘅貼紙，因為咧呢個會鼓勵佢下次點啊，停一停，想一想，跟住先行動咧，然後老師又會獎一獎，就係咁多啦。所以咧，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唔好吝嗇咧讚賞。其實我哋覺得讚一句，其實佢做得好啊，要應該㗎。但係咧，我哋有時中國人咧就真係太吝嗇啦。係啦，作為咧你係我嘅學生啦，我都要獎下你，我都要獎下你，因為係一個好嘅校長。多謝。